Hello， 歡迎收睇澳洲生活頻道，我係 Jimmy。我係 Alan。上條片出咗之後，嗰條片就係話我哋咧呢一個 Cairns 嘅小城市包咗一個戲院一場播《尋秦記》。話犀利啊！嗱，好多留言啊，好多人有反應啊，話俾我哋聽咧，佢哋有啲地方咧都未必播得到，但係我哋咧主動出擊揾戲院啊，同我哋傾，可唔可以包一場，等我哋可以睇到《尋秦記》啊咁樣。好犀利啊！其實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原來呢一件事咧能夠成就到咧唔係容易啊，因為咧搞手咧唔係話一開波一問就得㗎啦。原來其實係佢喺問呢一個戲院嘅時候咧，之前有2個朋友問咗，已經 say no reject 咗。即係俾人拒絕咗2次㗎啦。直到幾時咧？就係呢一個能夠搞呢個搞手啦嚇，佢係適逢有一次呢個機會，佢去咗間酒店，見到咧呢間戲院嘅 GM。佢喺嗰度開會，於是乎即刻捉住佢，同佢講問佢之後先至可以成事。嗌佢西要俾我放啦，原來係咁峰迴路轉㗎，係啊，係啊。咁而家仲要咧更加開心一件事咧，就係咧我哋琴日講嗰條片就係話咧個場可以坐80人啦。其實原來而家已經唔止80人啦，已經爆咗啦85啊！啱啱咧搞手就話咧而家要轉場，因為實在太多人坐唔到啦，因為突5個咧起碼都，同埋前面第一行都要坐人啊嘛。喂，呢1秒鐘突5個啫喎，嗱嚟緊。仲有7日嚇，我哋27號播映，咁究竟到時會唔會再爆咧？我哋又唔知道啦。係咁，而家換咗個大場，換咗可以坐100人嘅大場，哇正啦！咁係咪啊？可以舒適啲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咁有人同我哋講喎，喺留言嗰度講話，哇咁犀利啊！咁都俾你爭取到，不如咧叫古老闆嚟借票啦咁樣喎。我喺度諗下，我見到就開心啊，但係異想天開少少啦，係嘛？冇可能啦！我哋呢個地方又細啊，矮又剩咁樣，阿古老闆點會嚟到我哋呢度？唔會為你嚟走嚟借票係咪啊？不過我又忽發奇想，嗱，如果古老闆睇到呢條片，聽到我哋咁誠懇嘅要求，佢會唔會隨手攞起個電話同我哋錄翻60秒嘅短片俾我哋，同我哋講幾句説話啊咁樣啦？支持下我哋都好啊，係咪？我哋又支持你，你又支持翻我哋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！如果能夠成事，我諗我暈低都似啊，真係開心到暈低。嗱，我哋就個人就唔識嘅古老闆啦，咁亦都唔知身邊有冇啲朋友係直接或者間接識佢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而家睇到我呢條片，你又識佢或者你識嘅朋友、工作人員係識得古老闆嘅話，麻煩你話俾佢聽，我哋有呢條片啦，我哋有呢件事情發生咗啊，咁睇下佢會唔會都好啦，錄幾句説話俾你哋啦咁樣。嗱，如果真係成事嘅話咧，多謝晒先嚇。咁如果真係成事咧，我哋希望到時咧喺播俾呢一班朋友睇，等我哋都知道，咦，原來我哋得到回饋喎，知道有人會對我哋有反應喎，咁樣咯。哇！咁一於幫我哋推出去，推爆佢，推到去阿古老闆嘅手上面，能夠見到我哋呢一條片就最好啦，係咪？咁希望真係成事啦。我覺得咧，其實基本上我哋覺得好似好渺茫啦，我哋呢個咁嘅細埃 YouTube channel。但係咧，今次呢一個搞手搞呢一次包場播《尋秦記》呢一樣嘢咧，佢嗰種精神咧，其實係啟發到我。即係啟發到我一樣嘢就係，我哋去做任何一樣嘢，你唔試就一定唔成功。係啊，你試咗咪知道得唔得咯？試咗唔成功唔緊要，起碼有個有可能成功嘅機會，係咪？試咗唔成功，我哋唔會後悔啊嘛。係，起碼呢條片可能有機會。如果你幫手推嘅話，可能有機會去到古老闆度啊。就算唔係古老闆都好啦，其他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，如果能夠俾一條片我哋，俾翻60秒嘅回應俾我哋咧，我哋都會非常開心㗎啦。係啊，大家幫忙 share 出去啦。如果你覺得咧，我哋呢一個美夢都可能成真嘅話咧，麻煩你幫我 share 出去，同埋俾個 like 我哋，或者喺留言區度留下言，因為你每一個留言咧，其實 YouTube 都會咧係計數，然後幫我將條片推出去俾更加多人睇。麻煩晒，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